今日同百厭仔租車即日來回知河同埋三重縣。日本而家梅雨季節，見好天就即刻出發啦！呢個 PA 係忍者主題，有好多飛鏢賣㗎。冇俾人影到手指模。我影到手指。可以洗衫同埋沖涼。Gemini 話呢一個 PA 可以睇到06山脈㗎。嗰啲仲唔係忍者嘅屋企？而家我哋目的地係去宅男妹，仲有30公里。呢度可以 walk in 入場，有成50個品種㗎，冇時間限制，亦可以買走藍莓，放得入個杯度，冚到個就300N啦。2個杯。我哋自己去裝嚟食。佢話呢一個好好味，好甜，同埋呢一個好大咯。我哋去揾下有冇500N 咁大嘅藍莓先。耶，go go go， 都有嘅啫，學鋪都有咁多。黐線，呢一個定咁樣紅咗就可以摘啦。咁易甩出嚟。頭先呢隻就係咁樣普通藍莓，呢一隻就係紅莓，好好食，超推薦。食啲啊，粉紅色。粉紅色好食啊，試食啊！有種好神奇嘅香味啊！係啊，一試埋藍色啊！你試埋藍色，你會唔中意嘅喎？嚇！普通。冇乜味，都係粉紅色好食。係嘅。Win 咋？終於揾到我哋嘅目標。500N 咁大粒啦！大過我粒眼珠，救命！入嚟冷氣房唞唞先。可以啦，都驗眼啊！食完藍莓試下視力有冇好咗先。係啊，都唔係好睇到，再食過。食完畢就再入去。呢度分區開放，熟晒嘅就可以摘啦。揾到我哋嘅目標，又翻嚟紅色。而家絕招就係試一粒味，然之後好味就成抽攞晒佢。每日花園啊係咁樣嘅，試食啊！咬唔咬得開啊？咬得開啊！少少澀，我幾中意。咁你摘啲青色嘅食藍莓太多。似能得你啊！你個鼻咩事啊？你個鼻我係咩食到咁啊？唔知添。好煩啊你好核突啊！點啊？食翻去先。我一定好核突啊！好味啊！藍色都唔係全部酸嘅，呢幾個品種都好甜，推薦啊！唔覺逗留咗2個鐘，日本踢波都4-0啦。最後買走咗1盒藍莓。見到有宣傳去埋下個燈口嘅農產直賣所，好多三重縣海鮮嘅煎餅啊！呢個賣剩1包，肯定好好味啊！等我哋買埋佢啦。成隻熒光油咗入邊啊！住佢叫金霞，好酸，唔係金味。哇！頭先我哋摘完噶，喺赤重700幾。好細粒哈密瓜，有冇朋友試過？好唔好味啊？揸多半個鐘到就去到今日第2個景點啦。卡扎哈因咯，石頭。已經睇緊啦。哇！上面嗰啲咪富士嚟㗎？富士嗰個係啊，所以呢度富士都好勁㗎。呢度有53種嘅繡球花。夏秋冬都有嘢睇。一入到嚟見到有好多斜坡，亦都有人打緊 golf 啦。全部都係乾花。門口有 Souvenir shop， 幾多蚊啊？呢個1000蚊。我哋陣間要影相，睇下去邊再。哇！呢個花手水砌到富士山咁樣，好靚啊！一入到嚟就見到呢個心形嘅繡球花啦。呢個圓原來好大㗎，一望上去成個斜坡都係白色嘅繡球花。哇！2個拳頭都唔止啊！真係有你個頭咁大嘅。點算啊？等我重現翻頭先吉祥物襟章嘅場景先，再行上1級斜坡。哇！呢一個角度除咗哇之外都唔知講咩。好壯觀啊！呢度睇下。9尺藤啊！呢棵嘢叫。哇！細啊！呢度全部都富士。傻咗，周圍都係。哇！一路延綿入去，原來呢度周圍都係紫藤花。4、5月要再嚟過啦。哇！好揈啊，好揈啊！突然之間咁大風，原來回程落大雨喎。
呢度嘅入場費根據花嘅盛開程度而收費㗎，100N 至1500N，當日就係1200N啦。幾靚！繡球花入邊含有花青素，當佢同泥土入邊嘅鋁離子結合，就會有唔同顏色嘅花啦。鹼性係粉紅色，酸性係藍色，中性就紫色。呢隻係改良咗嘅品種，外邊圍住圈圈嘅係假花，裝飾㗎。入面藍色細細朵嘅先至真花。日本6月受梅雨影響，好多植物都驚水㗎。不過紫陽花唔怕水，仲越開越靚，好多日本人都中意種喺屋企㗎。你哋又最中意邊種顏色呢？本身諗住留2日去06賽車場㗎，不過落雨冇辦法啦。等白燕仔考完車再嚟先。多謝你安排呢2個季節性嘅好地方同我慶祝生日。呢度有珍珠賣。8點鐘還車嚕。有蜘蛛網。OK。